直降200萬啊！早2年咧呢一套169方嘅單位咧總價都要講緊800幾萬嘅，而家總價650萬左右就可以有得揀啦。Hello， 大家好，今日嚟咗珠海十字門啊，睇一個169方嘅大平層啊！而家咧清貨發展商咧直降200萬啊！早2年咧呢一套169方嘅單位咧總價都要講緊800幾萬嘅，而家總價650萬左右就可以有得揀啦。咁咧可以睇翻呢一個中海華爾天下咧呢一套169方嘅景觀面咧，就可以睇翻我哋橫琴嘅金融中心嘅。咁咧呢一個景咧，陽台睇出去咧就係我哋樓下十字門嘅情侶路啦。門口咧就係5星級會展中心啊，同埋喜來登啊，同埋我哋嘅瑞吉酒店都喺屋企門口嘅。樓下咧仲有會展中心，附近仲有華發商都係呢個商圈嘅。咁十字門咧去港珠口岸咧呢度都好方便嘅。睇下呢一個169方咧，佢個開間咧都係做咗一個大橫廳設計，都可以達到有6.6米嘅一個開間嘅。嗱，大家咧可以睇下中海啲品質咧出咗名嘅，即係質量非常之唔錯嘅。全屋咧都係帶有咗大金中央空調嘅，包括我哋嘅護牆板啦，同埋呢一啲烤箱啦，同埋啲冰箱啊都係有嘅。嗱，呢一個餐邊櫃咧就非常之誇張啊，做咗一個超級大嘅大冰箱啊！哇，好誇張。嗱，我特別中意咧佢呢個169方咧，佢個廚房啊，大家可唔可以留意到啊？一 set 都係大倉嚟嘅，而且咧仲可以睇見華發商都啊！嗱，從我哋中海華爾天下咧，從側門啊有一個小門都可以行到去華發商都嘅，中間咧仲有個泳池，但係咧泳池嗰邊咧就係屬於 D 區嘅，我哋依家咧係屬於 E 區嘅。E 區咧屬於大積嘅，從169啊同埋218平方嘅。呢一個 E 區咧全部都係得2個面積嘅啫，全部都係大積嘅。咁咧我哋呢一套169方咧都可以做到專推專戶嘅，大家可以感受下。入門口咧，你附近係冇鄰居嘅，都可以做到一推一戶。不需要往期合同的。呢個房嗱，入到嚟咧，第一間房咧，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長輩間啦。呢一間房咧，亦都可以睇見金融中心嘅，仲可以睇見河景。非常之唔錯呢個景觀面，全屋都係帶有中央空調嘅，每間房間都係有嘅。呢邊咧就係帶咗我哋嘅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啦。呢一啲浴櫃咧同其他啲膠標咧唔一樣嘅，大家有冇留意到啊？佢呢啲膠標咧都非常之有質感嘅嚇，好上檔次，係嘅，好上檔次嘅，仲做埋啲氛圍燈，係啊，加包括咧我哋呢啲浴櫃啊，都係用啲 TOTO 嘅啊。門口咧右手邊咧呢啲鞋櫃咧全部都係膠標嚟㗎啦，做非常之貼心嘅，即係收納空間做得好好。我覺得呢個鞋櫃唔夠嘅情況下咧，可以做喺出邊，因為咧出邊咧呢一個玄關位嘅呢個位置咧都設計得好溫馨啊！呢一套169方咧，佢就唔係屬於頭排景觀嚟嘅，都係屬於二線。咁咧睇起出呢一個景觀咧，就係二線嘅。咁咧，大家如果想買169咧，我 Kelvin 咧都建議大家咧揀翻啲低層嘅，因為咧低層咧可以睇翻我哋整個小區嘅內景啦，咁樣性價比又高。咁如果係想要一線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頭排嘅200幾方嘅218方嘅頭排景觀噶啦。咁咧佢前邊咧就係200幾方嗰啲，前邊就係一線無遮擋嘅，就可以睇到海景噶啦。嗱，而家咧我哋呢一套169方咧都優惠個空間咧都非常之大嘅。而家咧講緊都係總價650幾萬就可以買到呢一套噶啦。早2年咧都要去到800幾萬嘅。咁如果大家咧覺得呢一套169方咧覺得大嘅話咧，81方咧都有3房嘅，亦都可以睇見海景嘅。總價都係講緊230萬。咁咧呢一個餐廳呢一個位置咧，右手邊咧左右兩邊都係做咗櫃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餐邊櫃啦。嗰邊就係冰箱，頭先都展示翻啦，大家可以睇下。
我覺得佢呢一種風格咧就好高級啊！呢一個華爾天下啲設計，同埋咧我哋全屋咧啲氛圍燈都係佢哋嘅膠標嚟嘅，同埋我哋呢啲頭上呢啲模組燈都係佢嘅膠標嚟嘅。跟住咧我哋入去參觀下入邊3間房啦。咁呢間房咧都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嘅。睇出去咧都係可以睇到二排嘅景觀啦。咁咧都可以睇到金融中心。OK。你自己加啲空鏡頭咯，嗰度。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區嘅衛生間啦。你入去俾大家感受下呢個空間。我入去感受下呢一個空間啦。而家咧所見嘅即係交樓標準嚟㗎，因為我哋而家咧所處嘅位置咧就係棟18樓嘅。咁咧呢一個單位咧就全屋都係精裝修交樓㗎啦，甚至我哋所見即所得啊！所有睇見嘅浴櫃啦、馬桶啦，同埋呢一個鏡櫃啦，都係佢嘅膠標嚟嘅。我哋再參觀下其他。呢間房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細啲啦，但係咧呢間房咧勝在採光好啊！都可以睇到10轉門嘅華發雙都嘅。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或者兒童房啦。咁最後咧，我哋感受下呢一套169方嘅主人房，最大嘅主人房。我發覺咧呢一套169方咧，佢咧就係冇飄台嘅，大家有冇留意翻啊？所以咧佢啲空間咧都算係比較實用咯。169方可以擺個咁大嘅床，跟住咧呢邊仲有咁大嘅位置。因為佢係陽台佈建咗一半贈送。係啦，所以咧呢一個華爾天下咧，佢就冇突出嚟嗰啲飄窗位嘅，因為咧佢啲空調咧係擺喺後邊嘅，所以咧下邊咧就唔會話有飄台。大家如果係揀169方咧，揀低層，我覺得咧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畢竟咧佢169方唔係屬於頭排景觀嘅。全屋都係精裝修花膠標包括我哋中海華爾天下咧用嘅膠標咧都係非常之相對嚟講係大品牌嚟嘅。全屋都係大金啦，同埋西門子啦，同埋呢啲 Total 啦，都係佢嘅膠標嚟嘅。主人房嘅衛生間咧就好特別，佢咧就可以擺一個浴缸嘅。甚至咧呢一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咧比公區嘅衛生間仲要闊啊！大家可唔可以睇翻佢啲空間？好誇張㗎！呢邊仲有咁大個空間啦。睇出去咧就係睇 C 區嗰邊啦。呢邊浴櫃都係佢膠標嚟嘅。咁咧都設計咗一個前邊咧就係我哋澳門啦，同埋會展中心。新葡京新葡京睇得到。喺度化妝仲可以睇到咁靚嘅景。係啦。呢一個入門口呢一個，我覺得佢呢一個衣帽間咧就做得相當好啦，因為咧擋住咗前面嘅床唔會話衛生間咧對住呢一個主人房。呢一點咧佢設計得非常之好嘅。後期咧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呢一個衛生間啦。咁呢一套169方咧，我哋就睇完咗啦。咁如果想要睇200幾頭排嘅話咧，咁我哋下一集再拍翻俾大家。咁今期嘅視頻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大家如果想過嚟睇珠海10轉門或者係其他區嘅樓盤，歡迎預約我哋啦，我哋係免費專車接送嘅，睇樓唔收任何費用嘅。咁下一期我哋再見啦，拜拜。